1834997，跟住呢一位叫阿 Kim， 阿 Kim 你好，你好嘛，阿 Kim。Hello， 你好 ，Hello， 大聲好多，正。你好，阿 Kim。Kim 哥23歲。係啊，我25嘅，所以。25噶啦 ，OK。冇錯。有個女朋友同你拍咗拖1年。係。個女朋友好有錢嘅。係有錢，屋企好有錢。女朋友幾大啊？我女朋友今年23歲。23歲。咁喺屋企就好有錢啦。係有錢到點樣啊？形唔形容到㗎？有啲人形容到冇啊！我有錢到直頭佢唔使，即係佢都冇搭過地鐵啊，冇搭過即係公共交通工具，齋屋企司機，齋行嘅咁樣。係點樣嘅咧？有錢到點？其實佢屋企啊，佢屋企有即係佢自己都有搭地鐵夾公共車，但係佢屋企有錢到咧，我都係近呢2個月先知。佢屋企係有錢到係直情係包咗架地鐵嚟嘅，幾有錢嗱？佢搭地鐵不過包起。我老豆喺㗎地鐵。係咯。總之佢爹哋做啲生意就係要有啲嘢嚟香港，香港亦都係好需要呢樣嘢。但係去香港市場咧，如果佢爹哋做呢樣嘢嘅話咧，係冇10個人嘅。OK， 即係半壟斷咁樣噶啦。總言之啊，好有錢啲生意億聲嗰啲啦，咁都好反映唔到噶。你有冇去過佢屋企啊？早2個月去咗先。早2個月去過，住邊區啊？去住九龍區，咁但係我即係我依1年同佢拍拖啦，咁都有送佢返嚟，咁我送到佢屋企樓下咁樣啦，咁但係冇去佢屋企。邊頭？九龍塘定咩啊？即係有錢可以係筆架山啊，即係好多地方都係有錢嘅。喺邊度咧？喺唔想講啊！即係我你驚你講咗出嚟爆啊？係啊，佢爹哋即係佢其實嗰棟嘢得2個單位咁樣嘅啫，就所以我講。我而家問區啫。咁個區唔會淨係得2個單位㗎。我喺九龍喺嗰度唔知算咩區，算係咩區咧？當九龍塘啦，我諗佢爸爸係咪好唔滿意你啊？其實爸爸係犀利到係一句聲都冇出，但係佢爸爸身邊。但係你又聽到佢講嘢咁樣？佢爸爸身邊啲助手出聲啊！啲助手出聲啊！你同呢個女仔咧拍咗1年拖㗎啦，係咪啊？係啊，冇錯。呢啲助手喺呢1年入面點樣同你講啲咩咧？其實咁樣嘅拍咗1年拖，咁開頭其實同佢係即係總之佢呢個女仔係你係唔想佢嗰啲女仔嚟去。有邊女仔你想㗎？唔係，即係有啲即係其實好多㗎，好多氹氹咁嘅個世界係咪先？咁但係佢嗰啲係純品到咧，你可能講一啲香港成日講嘅俗語咧，佢都未聽過。OK，總之好純㗎啦。咁點咧？我成日都唔識聽。咁點咧？咁後尾即係咁我同佢識嘅關係，咁其實我同佢識嘅關係就係因為有一次我公司需要我要學佢，你可以講慢少少嘅，慢慢講，定啲嚟啊，定啲嚟，講慢少少，係啦，實在快一啲。有次我識佢，我當初識佢咧就係因為有次我間公司咧就要我需要去學一個叫做請的嘅執照。你做什麼啊？講唔講得？我做酒店嘅。OK。咁因為又要表演啲某啲項目啦，咁要我去做一啲，其實我本身有請的嘅執照，不過過咗3年，咁要再考過咁樣啦。係啦，咁考過，咁點知機緣巧合之下啦，咁我考嗰個執照嗰陣時咧，又佢又同樣又考佢執照，佢就係即係興趣咁樣考啦，就唔係話為做救生員。明白，咁而認識㗎啦。咁你女朋友係做咩㗎？我女朋友唔係我同人哋，我去係做啲畫家咁樣咯。呢啲係女先做到。唔係呢個真係好極端嘅，即係最有錢同埋最窮嘅人先做到嘅，冇中間嘅，冇中間嘅。畫家啊嘛，係咪？好極端嘅啫。喂，你介唔介意講咧？阿 Kim，你做呢份工幾多錢個月啊？我做呢份工，我而家嘅鋪勢萬零蚊啊，16,700咁樣。16,700都唔錯啦，相當好啊！23歲仔16,700大佬。喺我心目中係唔錯嘅，即係如果係我哋大家都覺得唔錯㗎啦。真係㗎 ，OK。咁點咧？咁拍咗1年拖啦，咁你一開始啊頭嗰幾個月都唔知佢有錢到咁緊要嘅。係咁，但係我咁當然啦，咁拍拖時梗係會問下，你屋企人做咩㗎？咁其實會有傾開㗎嘛。我做生意啊咁樣講。咁後尾我送佢翻屋企都，哇咁嘅個即係 lobby， 即係個。佢係住一間 house 嗰啲啊。一棟嘅 building，咁但係咧去咁開頭我心入面做生意，咁有個咁嘅佢即係一棟樓40-50層嗰啲咁樣咯。每一層就1梯2房。係啦，冇錯嗰啲嘅。但係就好靚嘅，好大嘅。
我開頭未去佢屋企嗰陣時咧，都估諗做生意有間咁，即係我本身係做酒店，即係有錢佬我見得多噶嘛。咁我想講達官貴人你都見得多噶嘛。咁我想我哋有做生意又賣棟咁嘅樓咁出奇，我就見到我仲要成日見到。你可以真係慢啲㗎，即係覺得有咩咁出奇係咪？而家講嘢個速度咧係嗰啲快到，我真係見到佢爸咪，跟住見到爹哋之後咧，我同我講啦，喂，呢個助手你話俾我聽咧，跟住佢咁慢慢講啦，你慢啲，你唔使咁驚啊。即係你話見到佢間屋啦，啫有咩咁出奇啫？普通嘢啫係嘛？係 OK，唔好意思啊，我講慢少少。咁後尾知道咁再拍咗咁耐咁上下啦，咁佢爹哋媽咪即係知道佢拍拖啦，咁叫咗我去佢屋企食飯咁樣啦。幾耐啊？我真係拍咗幾耐度啊？嗰陣時拍咗7、8個月到啦。就咁你食飯啦，咁點咧？咁我就上咗佢食飯，一上到屋企，原來住 penthouse 嘅。哇 penthouse 真係好得人驚，話俾你聽。我咁大仔都係見過一次啊。去個 penthouse 咧，仲要係兩層。兩層㗎嘛。係啦，冇錯。咁即係內置複式咁樣呢啲。係啦。兩層打通咗，咁嗰個咪一梯兩房嘅，會唔會隔離嗰個都係佢㗎？隔離嗰嘅唔係佢嘅，唔係。OK，明白。但係都好誇張啊，都已經2、3千、3、4千尺嗰啲㗎啦。係啊，即仲要係有個空中花園真係嘅，即係浮喺度。咁點咧？上到去啦，坐低啦，咁細伯同阿伯冇咩眼神咧？有晒工人啊，有晒管家啊啲咁樣啊，管家都有先得人驚。即係直頭真係電視嗰啲嘅橋段嚟嘅。即係其實個心可能諗管家可能高人工我領晒我就好啦，食飯啦嘛，咁啊慢慢講。咁食飯啦，咁傾偈啦，咁去爹哋媽咪咁略問一問我啲家庭背景嗰啲咁樣啦，咁講晒啦，噼里啪啦，咁冇嘢嘅，咁嗰晚佢食飯都 OK 開心嘅，咁佢爹哋又冇乜點講嘢，但係個樣係完全唔覺得佢係話有啲咩唔滿意咁樣嘅。但係就冇乜特別大嘅表情改變啊，嗰啲咁樣嘅係嘛？係啦，冇嘅。咁後尾之後咧，咁我硬係覺得佢爹哋好熟口面嘅。即係嗰刻見到好熟口面，咁但係我又一時記唔起，即係啲咩行業定點樣啦。好啦，咁結果朝走咗之後啦，捉住問佢啦，佢就原來我爹哋係乜嘅，咁我即刻醒起啦。即係我曾經喺酒店度有啲咩 function 呢塊咧，我見過佢嘅。明白。係啦。總言之，而家大概知道咧係相當有錢㗎啦。總之嗰啲咩億萬富豪榜有佢份嗰啲。咁我哋而家要跳一跳咯，跳翻咁佢係唔係使啲助手去同你講過某一啲說話？其實我覺得係，不過咧就你覺得係？嗱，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咁樣嘅可唔可以俾我講耐少少？可以，冇問題。但係你記住要講得定啲嚇，因為我實在你快一隻嘅時候咧，我聽得唔清楚，唔好意思。明白。咁係有一次咁佢哋知道我做酒店，咁其實我去屋企食完飯之後啦，咁大概隔咗個人禮拜度啦，咁有個電話打俾我，咁原來佢話我係乜，譬如我叫 Johnny 係咪啊？我叫 Johnny 啊，我係乜山嘅助手，咁我想咧我間新屋入伙，我想揾你同我做一個 catering 咁樣講，即係叫做party 咁樣啦。咁我話係啦，咁我心諗，咦？咁佢叫咗我去一個地方嘅，後尾即係講咗地方個名啦。之後我話，咦，其實嗰度又本身有間好出名嘅餐廳嘅喎。我話點解你即係點解唔喺嗰度食咧？或者係叫嗰度做咧？咁樣講，我話嗰度我都識人，我可以幫你啊。咁樣講，後尾之後佢話我食嗰啲嘢咧，嗰度冇咁樣講。佢個助手咁講，咁我話好出名嗰間嘢，真係乜喺外國集團咁樣講。佢話我想食鮑魚，我想食魚翅喎，嗰間西餐嚟喎。咁我心諗，哇 catering 外賣，即係我哋俗稱叫外賣啦嚇。做鮑魚魚翅，即係等於一個泳池 party，你唔通煮鮑魚俾人食咁樣咩？係咪先？即係好鬼鬼地啦，咁冇計。我都聽過啲富豪就叫阿一哥過去，即係喺現場整嘅鮑魚嘅。不過以你嘅專業嚟講，你個咩啊？嗰個判斷又啱嘅。即係你覺得鬼鬼地係咯，鬼鬼地呢下嘢我哋好 get 到喎。真係喎，點解咁怪嘅？好怪啊！係啦，咁後尾就咁都唔緊要啦，咁去做啦，咁我又話你開個 budget 俾我啦，咁樣講。慢啲。係話你開個 budget 俾我啦，咁樣講。我話你想要咩鮑魚先，要咩翅？咁我本身真係好熟呢一行嘅。咁你問我你要咩鮑魚？冇所謂，你話事得啦。咁我話咁如果我話大隻啲嘅鮑魚咧，到時你哋 party 你冇嚟攞刀叉鋸㗎，即係你哋攞住食㗎嘛，唔係話真係坐喺度攞刀叉鋸咁樣係嘛？後尾最後你話事啦，乾鮑咧咁樣講。嚇，乾鮑你一隻都2-3千蚊，20零頭咁樣，大佬我問佢攞訂咯，係咯咁樣講。後尾最後我話乾鮑就可能乜，我話不如咁我又梗唔會話係冇錢咁樣啦，咁但係我用第二個 way 嚟turn 翻去，即係用啲平少少嘅鮑魚咁樣講啦，因為其實我分鐘攞唔到咁多乾鮑嘅，即係就算有錢都未必有貨，人哋都未必信你，你個僆仔攞幾廿萬鮑魚你傻地啊！係啦，冇錯，咁我問你 catering 幾多人到啦？佢話唔多，我哋要我12個咁上下啦咁樣講，咁好啦，咁我 K 掛啦咁樣報晒價，
我要嘅，咁我自己出邊揾咗啲又係做呢行嘅朋友啦，又揾咗佢話要有個師傅嘅。咁我就再揾埋一個師傅啦。咁其實師傅人工最貴，我嘰哩呱啦，咁我唔計我自己在內啦。咁我就收佢3萬幾蚊呢個 party。咦，唔算好貴喎！如果你話有鮑魚有翅，唔算。其實啲鮑魚係湯包嚟嘅，即係罐頭湯包嚟。不過我哋用翻蠔皇嗰啲方法幫佢整翻。仲要請埋師傅喎。係啦，你真係冇賺佢噶咯。我越盡冇咁話晒，即係細白咁樣助手咁樣。咁你自己都袋3-2千應都有係嘛？即係講埋先，好啦，咁我就講咗3萬5咁樣啦。佢話唔得啦，咁我直情係咁你拍住啲老細做嘢咧，你其實即係話晒都叫碼頭啊嘛。咁你唔可以呃佢噶嘛。係啊，即係佢呃佢咧，佢下次唔揾你或者點樣咧咁樣。咁我梗係報到實數，我淨 send 埋個 fax 啊 ，send 埋 email 俾你知，我點樣用啲價錢幾錢啊，有咩單有咩句咁樣啦。得。send 晒俾你好均真咁樣，之後佢開翻個價俾我4萬蚊啦，剩咗啲嚟噶啦咁樣講。OK， 咁即係我袋5000啦，可以叫做。咁我 OK 啦，咁即係均真得嚟，我又唔呃你咁，我計袋啦。係咁後尾就去到嗰度做啦，我 set 好晒個檔啦，做啦，真係做啦。好做完啦，真係佢啲朋友嚟我食啦，咁樣食。咁係間類似新屋入伙咁樣嘅。現場佢你個 uncle 嗰啲唔喺度噶嘛，即係細伯唔喺度噶嘛？唔喺度，完全唔喺度。我開頭以為喺度，即係佢助手同埋佢助手啲 friend 咁樣10零人咁啦，總言之啊。係啦，有男有女咁樣啦。開頭我以為喺度，咁原來仲有另外一班即係我話好出名嗰間西餐喺佢屋企下邊個級嗰度咧，係好出名嗰間西餐咧。咁就另外有班人上咗嚟係專係做 cocktail 咁樣嘅。OK 啦，咁 OK，咁我仲同我啲識嘅朋友傾下偈咁樣啦。好，轉頭佢入我過去啦，咁去咗啲露台嗰啲地方度傾偈啦。叫做 Johnny 嗰人啊，冇有飲醉啊 Johnny， 冇飲醉，好清醒，係晏晝嚟嘅，係晏晝嚟嘅。咁後尾啲好晏晝都鮑魚，係啊，後尾屋企啊，去到後尾今日唔該晒你阿 Kim 啊，我話唔客氣，冇啲份內事啫咁樣講。後尾即咁佢俾咗一張支票啦，咁我睇都冇睇袋嗰袋嘅，咁即係冇為即係睇好似好唔順利，冇為意幾多錢咁樣就袋咗啦。我為意袋，後尾知道佢話咦？你咁怪啊！收錢都唔睇下嘅，我俾少你咁點咁樣講，得啦，俾少咪得佢咯咁樣，即係我哋做呢行啲口吻嚟咁，冇俾少咪去咯，我當我噶啦，咁乜，你睇睇先啦咁樣講，我睇40萬，第一眼都冇嘢嘅，我估8萬，40萬，係中咗40萬，咪咯黐線，人哋咁大富豪出心低嘅咩？我要你走啊！我唔係要你袋啊，大佬！俾多錢你要你走啊嘛，咪要你袋啊！因為我未諗到佢要叫你走嗰啲。如果俾我叫你走嘅話，你唔好400-500萬，你唔好嗌我走啊，叔父！我又覺得係，你而家真係齊頭，我鬥得你個30幾萬，你要我贏嗰幾條嘢你真係。其實啱啊！你啱啱咁樣講咧啱啊！即係我之後諗翻啊，我當時嗰刻，我話咦，即係我打下冇嘢嘅。鼻屎噴埋出嚟，你見到40萬嘅時候，我第一時間就係，你多咗個0啊咁。我得啱望落，我望一望，咦我啱啊咁樣講，即係我叫400咁啱啦咁樣，後尾再望一望，咦我話咦你個點佢點錯咗咁樣講，即係個點同前同後爭。唔係咁，但係咁 check 都仲有側邊一個英文嘅，咁講啦，400,000同埋40,000又係爭好遠。一睇係睇個錢先啦，睇英文咩？跟住咧，咁我睇數字先嘅講。係啦。好啦，咁後尾就佢後尾就係話冇多噶啦，剩咗冇多個啱嘅咁樣講。後尾就話唔好玩啦 ，Johnny 哥，我邊有36萬散紙找俾你啊咁樣講。後尾之後話你應該明我意思啦咁樣講。後尾我覺得呆咗嘅。後尾即係話嗱我聽你佢之後話嗱其實你咧都係醒目仔你，我同你 D V 單生意到開始做嗰陣時咧，我都覺得你係醒目仔嚟嘅。你覺得唔夠嘅，你可以出聲咁樣講。其實我話其實我已經知道想講咩啦。我話其實 Johnny 哥我真係唔係好明，可唔可以清楚少少咧咁樣講？定係我今日有啲咩得罪咗啊咁樣嗰啲咁樣？你得罪咗邊個老細？咁佢身邊有啲 friend 就真係好似好老細咁嘅款㗎嘛。咁後尾之後我話冇，唔關事，只係想希望你呢1年內可以single 嘅啫咁樣講。講咗出口啦，講埋出口啦，唔係暗示㗎啦。可能係 Johnny 想追佢，可能 Johnny 想追個老闆個女，自己先揞咗30幾個出嚟要你走。可能 Johnny 想追你，係啊，因為又係咁。Johnny 可能咁追，佢係要求你 single，跟住佢可以出手。係，anyway， 跟住點啊？嗱，佢同你講啦，希望你可以 single，就咁簡單啫。係啦，呢1年內可以 single。咁我就話咁第2年咧，我都係咁講。我咁第2年咧，我話咁。哇！你識成日有40，係真係嗱，我年薪都唔止40啦，Johnny 哥。
哇！呢單嘢，喂，呢單嘢真係正，哇！呢單嘢我覺得好好聽，你呢個真係呢單嘢正。我講嗰啲係真嘅。我知，我唔係玩你啊。我覺得你真係。我哋而家係覺得件事係即係我哋好有。